星湖村日報出版啦！第一版，星湖村又過咗一個和平平靜嘅一日。第二版，霍太太屋企隻鵝同平時一樣生咗一粒金蛋。第三版，市長有嘢提醒大家，大家記得要食一個營養豐富嘅早餐。第四版，又係呢啲嘅，好悶啊！哇，好多人喺度喎 ，Hello， 你哋好啊！我呢叫做德仔啊，呢個星湖村日報呢，我係有份寫噶，因為我就係星湖村日報嘅其中一個記者啦。不過我話俾你哋聽啊，連我都覺得我哋星湖村日報呢係有少少悶噶。不過冇辦法噶嘛，我哋星湖村日日都係咁和平，日日都係咁平靜嘅。我唔係話咁樣唔好啊。No news is a good news， 冇消息即係好消息。咁我都唔想我哋星湖村有啲咩天災人禍噶嘛。咁但係身為一個記者，我真係好想為我哋星湖村可以寫到啲好重要、好重要嘅報導啊！我唔同你哋講咁多啦，我要去做嘢先啦，陣間見啦。有啦，你好啊，我想問下今日你有冇啲咩特別嘢可以同我分享下㗎？冇啊！真係冇？冇咧。好啦，唔該晒。喂，咪住，有喎。有喎？話說我頭先去咗果園嗰度，果園？我對鞋入咗粒石仔喎。石仔？我就踎低整啦。點知一陣大風吹咗埋嚟，啲樹葉話沙沙聲。沙沙聲。突然之間，我望上去。你望上去？哇，好大個蘋果喎！咁個蘋果跌落嚟嘅時候，有冇撞親你個頭？有冇令到你諗到啲咩定律咁樣㗎？我好快咁樣咧避開咗啦。避開咗。跟住咧？冇噶啦，講完噶啦。講完？係啊，嗱，你記得幫我寫喺報紙入邊啦喎。我要寫啲咩啊？寫個有個蘋果跌落嚟，跟住你避開咗啊？嗱，蘋果咧熟咗先會跌落地噶嘛。係啊。最近呢個果園咧大豐收，啲蘋果咧又大又甜喎。嗱，你寫喺個報紙度咧，咁啲村民咧就同我買蘋果啦。咁咪即係幫你賣廣告？真係啱啦，唔該晒你啦。喂，你唔該我啲咩啊？唔該晒。哎呀，點樣幫你賣廣告啊？我們一起學貓叫，一起喵喵喵喵喵。哎呀，呢個係霍太太啊！我要對你撒個嬌，一起喵喵喵喵喵。霍太太，早晨。哎呀，德仔喺度見到你就啱啦。我呢有大件事啊！哎呀，霍太太有大件事啊！哇，好開心啊！哎呀，霍太太，究竟係乜嘢事？乜嘢事？我屋企嗰隻喵啊！你屋企隻喵終於生咗啦！一胎4隻啊，隻隻都唔同顏色，好趣致噶！恭喜晒，恭喜晒！哎呀，多謝啊！咁不如咁樣啦，你呢一陣間就過嚟我屋企呢，就幫佢4個孫仔度影張相，然後登喺個報紙度啊！幫你啲貓仔登報紙？係啊，標題幫你諗好噶啦，嗱，記低佢啦。霍太太榮登嫲嫲，喜抱4孫，家肥屋潤，人靚聲甜。好啦，霍太太，人哋以為拜年噶啦。係啊，咁咧我而家呢就翻屋企呢，幫佢哋4隻扮靚靚，你就過嚟呢，同佢哋影相，等你啊，德仔。好啊。我明明係寫報紙噶嘛，做咩幫人哋賣廣告同埋影全家福噶？哎呀，我究竟寫咩好啊？點寫啊？德仔，霍太太，大件事，做咩啊？啲貓又生啊？明叔都生啊？你菜過你呢？明叔點生啊？我頭先喺個湖嗰度啊，見到明叔咧係咁將自己啲嘢抌落個湖度啊！明叔一定係撞邪啊！今次我有新聞寫啦！哎呀，佢呢仲四周圍同人講啊，發現啲不可思議嘅嘢啊！我哋過去睇下。唔好啦！冇錯，我哋條村將會有8大奇蹟，就係呢個女神湖。女神？係啊，嗰日我喺湖邊劈柴啦，
點知唔小心將個斧頭跌咗落個湖度，跟住我心諗係咪咁黑仔啊？咁點算啊？跟住啊，個湖上邊就升起咗一個女神喎。女神？係啊，然後咧佢就一手揸住個金斧頭，一手揸住個銀斧頭，哇！然後佢就問我：你係咪跌咗嘢啊？咁你點樣答佢啊？我話我係跌咗嘢，不過係一把普通嘅斧頭。哎呀，你真係好鬼誠實嘅啫。然後佢就俾咗把金斧頭我啦。哇呀，係咪真金嚟㗎？梗係啦！明叔啊，你行運啊！你哋都試下，啲村民好似我咁，將啲嘢掉咗落湖度，都變晒金，變晒銀啊！係咪用咩都得㗎？打我對鞋咧？打佢個袋呢？打咁我個放大鏡咧？打，齊來頌讚一聲，他都可傾聽，讓你我皆悲音，名數盡皆勁。齊來頌讚一聲，奉獻更歡迎，讓你我皆見證，將感受到前程。女神聽我許願聲，舊物變金亮晶晶。女神聽我許願聲，舊物變金亮晶晶。一齊試下咯！拿來舊有東西，放進這水裏。用真心表敬意，念夠2000句。連隨望見東西，漸發放光芒。再蛻變風裏轉，新品降落在旁。從不敷衍言語懇求流傳，如你介意也敬請你便是。但我想強調幸福竟找你面對面，還等你兌現。發達啦！齊來頌讚一聲，他都可傾聽，讓你我皆悲音，名數盡皆勁。齊來頌讚一聲，奉獻更歡迎，讓你我皆見證，將感受到前程。女神聽我許願聲，舊物變金亮晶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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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放大鏡係我第一日做記者嘅時候，我媽咪送俾我，好有紀念價值㗎。但係而家你哋叫我將佢掉落去個湖嗰度，哎呀，咁女神呢會俾個金嘅你噶嘛？明叔啊，如果呢我想將呢隻金錶變成鑽石錶，係咪就咁抌落個湖就得嘅呀？要念咒語㗎。女神聽我許願聲，舊物變金亮晶晶。試下啦，女神聽我許願聲，舊物變金亮晶晶。哎呀，得仔啊，一齊念呢。哎呀，但係呢個放大鏡真係好有紀念價值㗎。哎呀，你唔好諗咁多啦，我而家嗱嗱聲咧攞埋屋企啲嘢咧，一齊抌落個湖度先。明叔啊，咁啊，女神係唔係一定會俾翻個金嘅我㗎？唔一定喎。唔一定。係啊，女神唔一定出現㗎。咁其他人掉咗落去湖嗰啲嘢，咁點啊？攞唔翻咯。哇，明叔啊，你咁大件事，你而家先講嘅。係咯。喂，要將啲嘢變做金變做銀喎，你估咁易㗎？唔搏一搏點得世間財啊！咁嘅話我就唔搏啦，我個放大鏡好緊要噶嘛，我仲要我嚟做調查同埋寫報道噶。係咯，用乜嘢搏輸咗咧？咩都冇晒。係啊，但係如果搏贏咗，啲嘢就會升價10倍噶咯噃。咁，哎呀，知足常樂，我哋再睇定啲先。啊係啦，再諗下先啦。哎呀，係啦，弊啦，大件事啦！我個放大鏡跌咗落去個湖度啊！算啦，念咒語。女神聽我許願聲，舊物變金亮晶晶。哇，女神啊！哇，真係有女神啊！呢個銀嘅放大鏡係咪你跌㗎？呢個唔係，我跌嗰個係一個普通嘅放大鏡。既然你咁誠實，呢個銀嘅放大鏡就上次俾你啦。多謝。拜拜。
係咪值得搏一搏呢？都話女神會出現㗎啦。我頭先呢仲考驚啊，整唔見得隻咁有紀念價值放大鏡啊！哎呀得仔啊，係咪開心到傻咗？唔係啊，好犀利啊！原來女神真係會俾賞賜㗎。唔得，我要寫一個關於女神湖驚天動地嘅大報導。哈哈！而家我就換咗個銀嘅放大鏡翻嚟，咁如果我將呢個銀嘅放大鏡再放落去女神湖嗰度，可能可以換到個純金嘅翻嚟，咁咪仲值錢係咪啊？得仔，係諗住去女神湖嗰邊啊？係啊，諗住換賞賜咧。你又知嘅？你寫完嗰篇報道之後啊，啲村民睇完啊，一個二個咧都去晒嗰邊排隊啦。你而家先去啊？哎呀，排有排未到你啊！吓？唔係啊嘛？咁點算啊？我冇咁多時間喎。對唔住啊，B 仔。呢個係霍太太個仔仔浩浩啊。不過呢，我睇過個湖噶啦，嗰度呢好多鵝噶，可以同你做朋友噶。喂，浩浩。哎呀，嚇死我啦！我以為我媽。做咩啊？你喺度吟沉沉咁啊？冇啊，我都係嚟揾女神啫嘛。唔好住，你舉高隻右手，石頭左手，你屋企隻鵝。哦，我知啦，你係諗住將嚿石頭綁喺隻鵝嗰度，再掉落去女神湖度換賞賜。你屋企呢隻鵝啊，本身已經好好噶啦，佢識生金蛋噶，你咁都唔滿足嘅吓？你都識講啦，佢淨係識生金蛋咋。不過俾女神嘅話呢，可能識生鑽石蛋、白金蛋都唔定呢。哇！你哋都聽到啦。我開頭諗住用個銀嘅放大鏡去換個純金嘅翻嚟，我都覺得自己好貪心噶啦。但係估唔到有人仲貪心過我啊！貪心呢啲嘢真係永無止境啊！你唔好阻住我啊！女神聽我許願成舊物變金亮晶晶。喂，唔好啊！喂你唔好亂嚟啊吓！你媽咪啊，琴日連隻舊錶都唔捨得攞去搏啊！你而家攞隻鵝去，佢知唔知噶吓？佢會驚輸到咩都冇晒噶。我就係唔想咩都冇晒，我先要咁做咋。你咁講係咩意思啊？哎呀，過嚟啊！我啊已經將所有值錢嘅嘢咧抌晒落個湖噶啦，但係女神呢，一次都冇出現過，一次賞賜都冇俾我啊！咁我咪偷偷地啊抌埋隻阿媽隻錶落去個湖度咯。哦，咁多人都聽到啦，你偷嘢！哦，喂，唔係，喂，呢啲唔係叫偷啊，呢啲係叫借。我只係咧借住阿媽隻錶嘅啫，我擺翻落去，咁咪唔叫偷咯。唔使問啦，一定係已經隻錶都冇埋啦，你所以先至想攞隻鵝去掉落去女神湖度換啲更加值錢嘅賞賜翻嚟啦，係嘛？係啊，只要我贏咗呢次啊，就可以抵消翻晒之前輸過嘅所有嘢，我仲可以買隻新錶俾我媽添。咁如果輸咗咁點啊？你都輸咗咁多次啦，你仲走去搏嘅下你？我呢啲叫輸前贏後咯。唔好傻啦，可能女神啊已經唔再賞賜俾人，或者女神已經消失咗都唔定啦。你唔好再咁煩啦，俾翻 B 仔我。喂，你唔好亂嚟啊！你唔好。哎呀，B 仔，你啊，既然唔相信女神啊，又點會得到女神嘅賞賜呢？要得到女神嘅賞賜，一定要有夠信念。我信女神㗎，我信女神會賞賜俾我。如果女神係要賞賜俾你，一早就賞賜咗啦，點會要你輸咁多次啊？輸完呢樣，硬係要講嗰個字喎，你乜事啊？講喺自己度。唔好嘈，我呢度有嘢幫到大家。幸運幣，睇住啦，去。女神冇消失到啊！我梗係仲喺度啦。嗱，如果諗住想見下我嘅話，咁見到啦，咁我走先啦，拜。女神，你可唔可以咧幫我呢隻識生金蛋嘅鵝變成識生鑽石蛋嘅鵝啊？咁樣唔啱規矩喎！你頭先都冇掉隻鵝落個湖度。如果個個村民啊都叫我將佢哋啲嘢變做金變做銀嘅話，啲人就唔識珍惜噶啦。咁點先可以有賞賜啊？最緊要信念加少少誠意。誠意我有啊，女神唔該啊。而明叔呢，就係我見過最有誠意嘅人啊。拜拜。明叔啊，你可唔可以教下我啊？教你梗係冇問題啦。嗱，女神呢俾得把金斧頭我呢，都係想幫下啲村民嘅啫。嗱，你只要
將呢個幸運幣連埋呢隻鵝一齊掉落個湖度，咁你見到女神嘅機會率就會大大提升㗎啦。嗱，而每個幸運幣咧，我哋象徵式收費100蚊。哇！ 100蚊咁貴？ 100蚊可以見到女神有幾貴啊？咁又係喎。好好，你真係要諗清楚喎。小珍，人人盼可得到貴人，扶持常常卻會敷衍去表心意，明明你只需堅信無無動。動搖。生存正面總有天得意。決定好啦，俾幸運幣我。好好，你唔好再勸我啦，我輸咗咁多次啊，點都俾我贏翻一次啩。為何錯表真心已成自然？來回百次怎不盡搏一次？何妨購買一粒挽回目前？真誠帶動他也咁溫暖。得到祝福的口禮，掩飾不到的快慰。我建議你要樂意加碼敬畏。幕後動力是虔誠，到處也有天作證，善有善報無限神聖。人人盼可得到貴人扶持，掂啊！來回百次怎不盡搏一次？得啊！明明我只需堅信無動搖，真誠帶動他也咁溫暖，心存正念總有天得意。應不應該加個碼？一筆勾銷可以嗎？痛痛快快老實說，早冇有怕。弊就弊在話唔埋，再次腳軟加重債，一刻逐招延續舊唔好亂態。諗，在這心必經挫折，一點一點皆鬥志，即個往往最易錯失滿悔意。特別是絕望同時，你是處理拉腳邊，越戰越勇才是明智。啊？人人盼可得到貴人扶持，來回百次怎不盡搏一次？明明我只需堅信無動搖，真誠帶動他也咁溫暖，心存正念總有天得意。各各明叔，俾幸運幣我。嗱，女神聽我許願聲，購物變金亮晶晶，屢試屢敗試不停，總有一次大成功。好好，哎呀喂，哎呀哎呀女神，嗯，再見啦，B 仔。咁 B 仔我收咗佢啦，多謝你嘅進攻啊，拜拜。點解會咁㗎？點解會咁㗎？你哋啱啱見到㗎嘛？女神咧想用魔法變隻色生鑽石蛋嘅我俾我㗎嘛？你見到㗎嘛？我啱啱就攞到㗎啦嘛？係咪啊？好啊，你收你見到手㗎嘛？你啦都。你係咁掉啲嘢落去個湖嗰度，都未必會有回報。你咁樣做係同賭博冇分別㗎。我都唔明㗎，點解女神一次上次都唔俾我㗎？我真係傻啊！咁樣真係賭錢落海啊！我都係翻屋企同阿媽解釋啦。我唔知點同阿媽坦白啊！唉，浩浩佢話佢自己好似賭錢落海咁，我話佢根本就係賭錢落湖嗰度啊！唉，佢屋企嗰啲嘢呢樣又掉晒，嗰樣又掉晒，而家連隻我都係喎。咁佢係咁掉啲嘢落去個湖度，究竟我哋要掉幾多次嘢落去，我哋先可以有一次賞賜呢？唔得，我去調查下呢件事先得。 2 hours later. 埋嚟睇下啦，埋嚟揀下啦。嗱，我知道你哋覺得幸運幣好貴啊嘛。好，我改變個遊戲規則，而家可以以物易物，幸運石可以見到女神嘅機會率都係大大提升噶。有冇人有興趣？榮叔啊，咩嚟㗎？講多啲咧。幸運石靜靜雞啊，靜靜雞。可以見到女神嘅機會率大大提升喎。哦，喂，我有個薯仔喎，可唔可以同你換啊？增加1成嘅機會率見到女神啦嚇。
阿明叔，我有個包啊，換5成咧。 4成好啦。哎呀，多謝明叔，真係好人咧。哎呀，發達啦！我要喺呢一度調查一下成功換到賞賜同埋失敗嘅次數。我有一個全家之寶嘅銀元寶，女神。咁呢個金元寶就賞賜俾你啦。多謝女神，等我翻屋企咧攞多啲嘢嚟換先得。係啦，哇！銀元寶換金元寶成功1次。我屋企咧有條金鏈啊，身外物嚟嘅啫。女神。多謝你嘅進貢啊。失敗1次。我有個斧頭，生財工具嚟嘅喎。女神。多謝晒。失敗2次。我仲有全家人半年嘅糧食。吓？咁你屋企人點算啊？女神。多謝晒。連啲糧食都冇埋啦。唉，咁點算啊？我仲有啲咩可以攞嚟換啊？我唔係喎，我仲有一樣嘢噶喎。你連糧食都冇埋啦，仲有啲乜嘢啊？我仲有一個全家之寶，女神。咁個金元寶我都收咗佢啦。多謝你嘅進貢啊，拜拜。點算啊？我而家真係傾家蕩產，咩都冇啦，老婆。點算啊？佢而家真係傾家蕩產，咩都冇啦，糧食又冇，全家之寶都冇，佢真係好慘啊！咦？明叔咧？明叔去咗邊啊？揾下佢先。女神，你喺邊啊？啲人走晒啦，你可以出嚟啦。我喺呢邊啊。邊啊？冇喎。呢邊啊？冇啊？邊度啊？都話呢度咯。哦，原來喺呢度。哎呀，點解你成日都身光頸靚咁嘅？哎呀，仲有啊，你啲燈光咧同埋音效咧，令到啲村民不斷進貢俾你啊！我真係好想睇下你嘅真面目究竟係點噶。你真係想知？係啊，真係想睇？係啊。咁你過嚟呢一邊啦，靚唔靚啊？靚。嗱，你要嘅幸運幣啊喺晒度啦，好多人幫襯你啦。哎，佢哋都係想見下你啫。你哋啲人類啊，就最注重外表噶啦，成日咧都會俾啲美麗嘅外表誘惑到噶，加上想不勞而獲嘅心態，佢哋邊走得出我哋嘅五指山啊？只要我哋咧呢條村嘅人咩都冇晒，我哋就去揾下一個目標。邊度啊？隔離村啊，聽講好有錢噶。哎呀，咁我跟定你啦吓。冇問題。咩事呢？冇事啊！你而家啲幸運幣啊，賣100蚊一個啦。啲人咧幫襯完你之後，將啲幸運幣抌晒落個湖度，然後我咧就喺個湖度幫你撈翻上嚟，等你第二日攞出去再賣過。咁多人幫襯你，賺好多咯。哎呀，我全靠你啊，先有呢檔嘢啫嘛。仲有啊，最重要係咩啊？令到啲村民不斷進貢俾你啊嘛。哎呀，咁都要啲村民易壓啫。咩事呢？冇嘢啊！我今日啊，除咗收到呢隻咧識生咁大嘅 B 仔之外咧，我仲收到好多值錢嘅嘢啊！嗰個河神同海神兩個衰神啊，成日燒我法力藥噶嘛。咁我咪呀同你做一個古仔出嚟啊，金斧頭同銀斧頭，再搵班村民做場戲，佢哋信咗10足10啊，係咁進貢俾我。所以話咧受歡迎啊，邊使靠法力噶，靠努力噶嘛。哎呀，女神啊，我想問一問呢，究竟呢啲村民有幾多次進貢先有1次賞賜呢？大概啊20次到啦，我俾翻1次少少甜頭佢哋咁咯。
咩事咧？冇嘢啊！哎呀，我啊講個秘密俾你知啊，埋你啊！係我嘅法力咧，其實啊唔可以變啲真金啊、真鑽石出嚟噶，我只能夠將嗰件物件嘅外表嘅顏色轉變嘅咋。啊，呢啲金鏈啊、金眼鏡呢啲，咪金色嘅鏈、金色嘅眼鏡咯，明唔明啊？明嘅，明啊嘛梗係明啦。咁你問嚟做乜嘢啊？啊？我冇。好彩你揾我合作，如果唔係我就好似啲村民咁亂咁將啲嘢掉落個湖度。唔使驚喎，你咁醒目，揾得你合作，梗係知道你醒目啦。嗱，咁明叔啊，你聽日啊落力啲啊，揾多啲村民過嚟進貢俾我啦嚇。知道啦嘛。喺呢朵花啦，明叔，頭先我聞咗好耐㗎，最中意呢款花㗎。明叔，原來你就係同呢一個女神夾埋嘅。明叔啊，我叫你小心啲㗎嘛，而家咁樣你自己教翻掂佢，如果唔係，你知有咩後果㗎啦，走先。哎呀，德仔，做咩咁夜都唔翻屋企啊？唔使喺度扮嘢，啱啱啊！我咩都聽到晒啦。你就係同嗰個咁嘅女神夾埋一齊去呃啲村民。唔好聲咁難聽。嗱，我有同啲村民講，佢唔一定出現噶嘛，女神。嗱，我亦都有同啲村民講啲嘢唔一定變做金變做銀噶喎。仲有啊，係啊，你就係最好嘅證人咯，你得過女神嘅甜頭噶。但係俾女神拎走嘅嘢更加多啊嘛！呢個根本就係一個騙局，你快啲同啲村民解釋清楚啊！你唔好傻啦，德仔，啲村民啊個個都知道賭錢係輸多過贏噶啦，佢哋啊係衰貪心啊，你唔好咁多事啊！我多事你喂明叔你可惡啊！呢個咁嘅明叔，好啊，我多事啊嘛，我就要將呢一件事講晒俾全部人知。哼！老豆，借500蚊嚟啊！你要500蚊嚟做乜嘢啊？有個遊戲呢，個個同學都有玩噶，唔課金嘅話呢，抽唔到啲 SSR 嘅卡，又抽唔到啲好勁嘅裝備噶啦。哦，你又去抽卡同埋夾公仔，呢啲遊戲啊，全部都係靠運氣噶，你咁樣係賭錢落海啊！夾公仔有技術家。你估啲台主啊唔會改設定啊？你咁樣啊係賭錢落海。哎呀，咁啲村民啊，日日抌啲嘢落個湖度，同我抽卡啊、夾公仔啊，咪差唔多。佢哋做得，我又唔做得。唔准去。咁啊，你唔俾我，自己問女神啦。女神，係咪有人揾我啊？係啊！救命啊！做咩捉咗小珍啊，女神？你放咗佢啦！啊，我諗到啦，要揾德仔幫手。德仔，智慧最強，揾多幾兩，藥箱都變成寶物箱。救命啊！我唔識游水㗎。你同我收聲，出嚟！過嗰邊，我定。你嗰班咁嘅頭髮，放咗小珍佢。明叔，我揾你合作嘅時候，你講咩啊？你話有錢我咩都得噶。而家我俾你揾咁多錢，你一個轉頭出賣我？唔係，我女神冇刀噶，我唔會理你噶。我而家捉走小珍，擺佢喺湖底嗰度，永遠陪住我，直至我呃晒所有人嘅錢。明叔，你唔使咁驚佢噶。湖中女神啊，係咪啊？你今日之內就好放小珍啊！如果唔係嘅話，我就去你個湖嗰度放生。真係㗎？真係㗎！如果你今日唔放小珍，我就去你個湖嗰度放生一啲食人魚。今日一打，聽日兩打，三打，四打，五打，放到你個女神湖邊就食人魚和咬死你！問你驚未？我好驚啊！驚嘅話就快啲放小珍。想我放小珍？唔係唔得，不過你要接受我嘅挑戰。冇問題啊！有問題啊！呢個女神好蠱惑㗎。喂呀！你講清楚先，係咪我哋贏咗咩挑戰嘅話，你就會放小珍？我保證唔會傷害佢一絲咁嘅手法。好啊，既然係咁，要挑戰啲咩？嚟，我準備好啦。好啊，呢邊啊，過嚟呢度啦。後邊。嗱，呢度咧有2個寶箱喎，其中一個寶箱入邊咧有一寶石，只要你哋連續估中粒寶石係邊個寶箱，咁就得噶啦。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啦。好簡單啊，開始啊！好啊，第一回合。我揀左邊呢個。喂，我哋2分1機會㗎咋？你睇下先。
呢個寶箱係空㗎，即係話咧寶石喺呢個寶箱啊，明叔估中咗啊！左邊旺我啊！咁第二回合啦，我都係揀左邊呢個。呢個寶箱係空㗎，即係話咧寶石喺呢個寶箱啊，明叔又估中咗啦。都話左邊旺我㗎啦。咁第三回合啦，冇問題啦，我朋友啊賭大細開10鋪大都係咁啦，我今次都係左邊呢個。好啊！呢個寶箱係空㗎，即係話咧寶石喺呢個寶箱啊，明叔啊你又估中咗。哎呀，我哋越玩越順啊，快啲啦！咁第四回合啦。喂喂，仲繼續？我哋已經連續估中咗好多鋪噶咯喎。咁遊戲規矩由我定㗎嘛。有啲古怪啊吓！哎呀，有咩咁古怪啊？你快啲估啦！唔係，我已經知道呢一個女神佢嘅真正身份啊！佢唔止係啲乜嘢湖中女神，佢仲係賭博女神，佢係嚟引誘我哋賭博㗎。哎呀，你而家先知啊，太遲啦！因為賭博一開始咗，睇下停唔到㗎。你真係好你收聲，過嚟定。如果你哋驚輸嘅，認輸啊！明叔認輸啊！認輸我剪晒佢啲頭髮。我唔會認輸啊！我哋要繼續玩落去㗎。我哋已經知道佢係賭博女神，我哋唔應該繼續我哋㗎。要玩落去，我哋唔好繼續。最後一次。明叔，你係咪想一鋪定輸贏啊？好啊，咁我要加條件啊！你要加咩條件啊？如果你哋輸咗嘅話，我要你喺星湖村日報嗰度報道我湖中女神，等其他人都可以冒我而名嚟進貢俾我。冇問題啊！有問題啊！你而家係攞緊我嘅品格去賭啊！對唔住啊，放中唔心，中計？放心啦，左邊旺我一定贏㗎。咁啊開啦！唔得！喺我哋面對誘惑嘅時候，記得我哋要保持頭腦清晰。你哋唔覺得好奇怪嘅咩？一路以嚟，你呢就喺度估呢一個寶箱，但係呢一個咁嘅女神，佢就開另外一個寶箱。點解啊？因為兩個寶箱都係空㗎。哦，呢個女神佢嘅目的就係要我哋贏，然之後沉醉喺呢個勝利嘅喜悅，不能自拔，去到最後就好似頭先明叔咁樣，會連個品格都輸埋俾佢啊！你哋知唔知道有啲乜嘢係比賭博更加可怕？我唔準你講啊！我偏要講嗰樣嘢，就係我哋僥倖嘅心態。明叔，你頭先係咪贏咗一鋪之後，就覺得自己運氣好啊，勢頭好，唔知邊一邊旺你，然之後你覺得自己會一路贏落去？係啊，小珍，你係咪覺得自己玩夾公仔機啊，或者抽卡抽裝備抽唔到嘅時候，會話：哎呀，冇理由㗎，我冇理由會咁黑仔㗎，我一定會贏得返。係啊，所以呢個就係賭博女神佢嘅目的，佢就係要我哋養成一個賭博嘅習慣。咁我哋點算好啊？我哋要做嘅就係從不開始，及時制止。你收聲啊！好難聽啊！你啊驚輸啫嘛，但係明叔你唔驚輸噶嘛？嚟啦，你玩埋最後呢一鋪啦！我哋已經知道咗你嘅真面目，我哋係唔會俾你引誘到噶。我爭啲成功，咁都俾你睇穿咗，堅定噶。係咩？明叔啊！佢嘅誘嚟啦惑力實在最太後一大啦！鋪咋？可唔可以一齊同我講呢個口號，令我堅強啲啊？好，從不開始，及時制止。哎呀，小珍，我呢有個新嘅手機遊戲啊，好易抽到卡噶，玩啊！我哋一齊講。從不開始，及時制止。哎呀，不如咁樣啦，簡單啲，一人攞5蚊出嚟賭下聽日晴天定陰天啦。我哋再大聲啲，從不開始，及時制止。收聲啊！你過嚟，小珍。你哋好嘢啊，不過貪心係人性嚟噶。I will be back。哎呀，收聲啊你，收聲！好嘈啊，好嘈啊！老豆，我應該一早聽你講咧，唔好去揾嗰咩賭博女神。頭先好驚俾佢以後韞喺湖底入邊啊！哎呀，你唔好咁講啦，係我衰貪心，搞到鑄成大錯。明叔，你嗰啲係靠運氣得翻嚟嘅財富，唔係真正嘅財富嚟㗎。你以為自己會贏到尾，去最後啊，可能會輸到徹徹底底啊！係啊，人好多時都自視過高，搞到自己泥足深陷。所以無論係傳統嘅賭博又好，定係嗰啲夾公仔啊、手機 game 啊、抽卡抽裝備，乜嘢都好，最好嘅方法就係拒絕參與。咁就一定唔會輸。仲有啊，嗰啲盲盒啊，都利用咗我哋嘅好奇心同埋尋求刺激嘅心態，入邊啊都有賭博嘅成分。經過呢件事之後，我先知道原來我賭博嘅心態原來咁重。我以後
要腳踏實地做人。所以我都決定咗要將今次呢個賭博女神佢嘅騙局好詳盡咁樣寫出嚟做報導，等所有村民都可以引以為鑑。唉，好提議啊！賭博嘅陷阱真係無處不在。我諗到啦，我要做拒賭大使，你哋啲村民一齊同我一齊做拒賭大使，好唔好啊？好啊！我哋仲可以一齊發掘下有啲類似賭博嘅行為添。喂呀，你哋咁樣啊，我咪冇得撈咯。你都唔好潛水啦，你同我哋一齊做拒賭大使啦。又好啊。嗱，我哋都要記住，從不開始，及時制止。好啦。齊來學會不貪不賭的心態，大教訓小智慧，犯錯有擔帶。如何突破引誘，直接去關懷，用理據加分析，將惡念活埋。從來避免貪心，要冷靜絕情。大世界小計算，運氣冇保證。徘徊恨愛之間，善惡最分明。合上眼，呼個氣，擁抱大事情。心裏面滿布了情緒，到現在盡消散。小確幸未滿也純粹，而拯救這家庭太好了。笑一笑，其實人生只需要每日快樂，永遠陪伴你。將故事向各界傳播，破滅剩下不當。只要大眾奮勇攜手，見招拆招得我，看不過，信不過，哪管那天衝不破，繼續要盡努力成就過。齊來學會不貪不賭的心態，大教訓小智慧，犯錯有擔帶。如何突破引誘，直接去關懷，用理據加分析，將惡念活埋。從來避免貪心，要冷靜絕情。大世界小計算，運氣冇保證。徘徊恨愛之間，善惡最分明。合上眼，呼個氣，擁抱大事情。和諧善意的家，像瑰寶珍藏。用不到表戀意，可創造未來。最滿愛的世界，你我齊盛載。賭博陷阱無處不在，只要我哋有智慧同埋團結，我哋一定得。耶！好多謝你哋欣賞我哋嘅節目，我哋係由香港政府統籌計劃平和基金資助製作劇場製作嘅拒賭音樂劇《女神湖的秘密》，所以我哋都要記住，從不開始，及時制止，我哋都要腳踏實地過一個不賭嘅人生，以免後悔太遲。大家頭先喺戲入邊咧已經知道點樣拒絕賭博嘅誘惑㗎啦。賭博嘅途徑咧有好多，亦都千變萬化嘅。我哋咧就準備咗有繪本可以俾大家去睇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下邊嗰度下載㗎。當一個人沉迷賭博，而且形成心理依賴，就會出現賭博失調呢個狀況。呢個狀況往往令人控制唔到自己嘅賭博行為，就會越賭越大，越賭越多。總而言之，賭博對於自己同埋身邊嘅人都會造成好多嘅負面影響㗎。大家可能覺得個古仔好老生常談，而裏邊嘅對白因為要呈現戲劇效果，所以有時會比較誇張。但係只要你上網查一查，一個個血淋淋嘅真實個案就會呈現喺大家面前，賭博點樣影響人一生，大家可以上去睇下㗎。